講起中山嘅樓市咧，4.0嘅住宅咧，肯定係一個避唔開嘅話題嚟嘅。100%嘅實用率，錯開式嘅陽台，有天有地嘅感覺，的確係吸引咗好多買家去買嘅。但係偏偏喺呢個4.0眾星捧月、月度拉滿嘅時候咧，想同大家講一個真心嘅建議，睇下佢係咪真係適合你。咁第一點咧就係價格嘅問題啦。依家市面上嘅4.0住宅咧，基本上佢嘅單價咧已經係去到18000到2萬蚊之間。咁佢嘅總價咧，亦都係去到250萬到400萬嘅。咁相信呢個價格咧已經勸退咗好多嘅買家㗎啦。咁第二點咧就係佢嘅期房嘅問題啦。依家市面上嘅4.0住宅咧，100%都係期房嚟嘅，基本上都要等1到2年去收樓。咁想要即刻入住嘅朋友咧，又係錯失咗啦。咁第三點咧就係佢嘅景觀嘅問題。4.0住宅入邊係好靚啊，但係出邊嘅景觀咧係差啲嘅。佢嘅原因係咩咧？係因為佢所有攞嘅地咧，全部都喺老城區啊、石岐區啊等等嘅位置，幾乎都係樓望樓，唔好話海景啊、河景啊、山景啦。我估計樹木嘅景咧都比較少嘅。咁有啲咩嘢產品究竟可以滿足到價錢平、收樓快、景觀又靚咧？你咪講，我真係揾到一個。我哋今日帶你去睇利和文華里。好啦，我哋依家嚟到咗佢嘅大堂，可以見到咧呢一度全部都係已經係交樓嘅狀態啦。你買到嘅就係現樓啦。呢啲花啊、呢啲裝飾啊，都係歡迎我哋嘅新業主咧直接過嚟收樓嘅。而可以見得到我哋嘅電梯咧，全部都係採用咗酒店式嘅管理，係採用咗日立2米1秒嘅電梯高規格。OK， 我哋終於嚟到咗呢一個184平方利和文華里媲美4.0住宅嘅樓盤啦。可以見得到呢個戶型咧，佢嘅開間咧係一啲都唔輸4.0住宅啦，係非常之開闊嘅。粗略咁目測咧，起碼係超過有8米噶啦。見到我哋整體嘅地磚裝修係做咗一個通鋪嘅一個設計，睇起身咧佢一體化咧係非常之一致嘅。見到我哋嘅主陽台嘅呢個景觀咧，係中山嘅五桂山山脈同埋我哋嘅獨棟別墅景，以及喺右手邊一啲咧，仲有一個1萬尺嘅游泳池嘅一個景觀啦。轉到過嚟係我哋嘅副陽台嘅景觀，同樣都係非常靚。見到有一排嘅建築物係咩咧？係我哋嘅中山最出名嘅教育資源——中山朗晴小學。
咁樣嘅一個配套。好多人買呢層樓咧，亦都係為咗自己嘅小朋友讀書，所以買呢層樓仲有一個價值，就係佢未來轉手嘅話咧，係好多為咗小朋友讀書而去購買呢一套房產嘅。咁佢右手邊咧係我哋嘅中山著名嘅旅遊景點中山嘅五桂山金字山公園啦。而見得到入門嘅左手邊咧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做咗一個 U 型嘅設計嘅。咁可以做到窗嘅位咧，都已經幫你做埋噶啦，轉角。平時咧唔好話唔使開燈啦，你可能抽油煙機都唔使開。而見得到嘅一啲配套嘅設施啊，同埋我哋嘅軟裝啊，發展商呢邊咧都可以申請到送俾你嘅。咁我哋睇完呢一個公區咧，我哋就去睇一下我哋嘅一個客房嘅設計啦。入到嚟第一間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套間嚟嘅，好少有5房做到3個套間咁樣一個設計嘅。見到佢整體咧，無論係衛浴房啦，淨係我哋嘅客房咧，佢採光都係非常靚嘅。而呢一間客房咧，都係做咗一個獨立嘅採光窗。呢個採光窗咧，其實我覺得可以有一啲設計化嘅咯，放一啲你自己中意嘅一啲收藏品啊，或者係一啲手辦嘅一啲展示櫃啊，咁都係做得好好嘅。佢啲客房咧，你留意一下咧，佢都係做到好大間嘅，並唔係話依家常規客房咧做得比較細啦。咁呢個係我哋嘅一個工位啦。呢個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呢個客房都係望到嗰個金字山嘅公園嘅。好啦，入到嚟我哋呢一個主陽台，同樣景觀嘅主人房，都係望到五桂山嘅山脈。見到前面呢一條就係40分鐘可以返到去深圳嘅位置嘅快速公路啦。咁你都唔使擔心呢個隔音嘅問題，因為呢度係採取咗3層嘅隔音嘅玻璃嘅。我哋呢個位置咧，完全可以做一個兩邊嘅衣帽間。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衛生間，都係非常之大啦。好啦，依家映入眼簾嘅咧就係呢個小區嘅1萬尺深係游泳池配套，可以見到旁邊仲有獨棟大別墅，萬頃嘅五桂山山脈做你嘅靠山。而呢一個戶型呢，就係經典嘅飛機戶型，兩邊臥室，中間一個大客廳嘅設計。門口嘅右手邊呢，有一個陽光工具房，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呢嚟選擇做乜嘢房型啦。咁我哋大致去睇睇客廳嘅全貌啦，可以見得到每一面有窗嘅位置，佢嘅採光都係非常之靚嘅。今日嘅天氣亦都係非常好，可以睇得到佢嘅最佳嘅感覺。好啦，我哋入去睇一睇廚房呢個位置咧，都係做咗3面嘅推拉門，係依家最新嘅一個設計啦。可以見得到呢個廚房咧係同等戶型之下最大實用面積嘅一個廚房啦，而且佢亦都係有埋一個通風同埋採光嘅一個玻璃窗。佢客廳呢一度嘅設計咧，成幅嘅電視背景牆咧都係倒頂嘅大理石嘅設計啦。咁我哋嘅陽台咧，其實係已經幫你推咗出去噶啦。咁推咗出去咧，更加親近呢一個五桂山山脈嘅一個景觀，等你嘅客廳好似一幅畫咁樣。好啦，入到嚟我哋嘅大主人房嘅，睇下佢嘅設計係做咗大套間嘅一個設計啦。咁佢左手邊咧係一個獨立嘅衛生間同埋衛浴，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可以見得到佢只要可以做到窗戶嘅位置，佢都係做咗嘅，所以佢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光猛嘅。而我哋嘅主人房咧，享受主陽台同等嘅一個景觀，就係我哋啱先嘅嗰個游泳池啊，同埋五桂山嘅一個山脈。
可以見得到呢一度個做衣櫃嘅位置，亦都係有個飄窗位，可以任你自己去改造啦。好啦，再過嚟睇一下呢兩間客房嘅一個空間感。都係望得到泳池嘅，所以佢其實三間房嘅景觀呢都係各有特色。入到嚟呢間房呢，我哋就知道點解有啲樓一眼就會鍾意，見得到佢嘅採光窗啦，同埋我哋嘅裝修地磚呢，係形成一個倒影咁樣嘅感覺㗎啦。咁亦都呢個客房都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啦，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臥室同埋衛浴嘅，所以滿足一家四口五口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個戶型。好啦，咁睇完呢一個產品咧，相信大家對4.0嘅住宅咧已經有心中嘅一個答案。如果你係中意4.0嘅，可能佢咧已經滿足到你嘅一個完美嘅答卷啦。但係我相信呢個產品亦都係好多人嘅一個完美嘅產品嚟嘅。首先咧，啱先都見到我哋嘅40分鐘就可以翻到去香港，而呢一邊咧亦都有你未來5年或者10年之後換樓嘅一個答案啦。中山市第一省一級嘅中學嚟嘅。咁佢嘅教育資源咧，亦都係直接掛鈎你未來嘅產品嘅價值啦。精裝現樓帶裝修，即買即入住，呢個亦都係我哋呢個產品嘅優勢。如果你中意呢個產品，心動不如行動。趁天氣好，出嚟睇樓，灣區睇呢度，買樓揾呢度。